咁啊，又有嘢玩啦。咁 Firebase Studio，咁其實之前咧就叫 Project IDX 啊。咁但係佢今次佢改咗之後，其實個 case 咧就係佢加咗 Gemini，因為其實上次之前玩試玩唔抵錢啦，玩咗輪咁，其實就係簡單啲嚟講就 VS Code，跟住咧就會係即係佢 VM base 同 Codespace 係好唔同。咁啊嗱，而家就出咗嚟咧，咁佢名改晒，佢話同 Firebase integrate 咗，即係揀一個 product 最近咁，同埋咧應該有個 agent，即係 agent 嘅玩法去幫你 build application。嗱，咁我撳咗條 link 咧就 pop 出嚟啦，即係呢度有條 link 啊，即係呢度咩一撳咁你咧即係呢唔知登入咁咪求其撳，頭先唔知碌一碌下邊個位撳到嘅。咁啊嗱咧，我唔好理佢咗，想玩一玩先。咁而家玩一玩咧，第一件就嚟 Accept-TNC 啦。咁同埋佢有 plan 嘅，咁一陣間再睇睇啦。咁啊好，咁 confirm 睇下會點先。嗱，咁其實一彈出嚟咧，就已經變咗一個係 agent 咁樣嘅玩法，去幫你 create 個 prototype 啊。咁其實你就有啲 example 可以叫你 gen 咁啦。咁但係呢啲成日都講，佢啲 example 俾你叫 pay god 啊嘛，即係即係佢係即係你照玩得實喎，佢 pay god 啊，god 定義咗係啲咩可以做嘅，神係定義咗佢咩可以做實喎。所以如果你照整咧，咁其實好多時都會實得㗎。咁但係咧，不如我試下整下其他嘢啦。嗱，你見到好多嘢玩㗎，你有 Golang、Python 嘅 Flash 啦、Java、.NET 啊、Android、Flutter、Angular、Next 即係咪 API？我都唔知咩嚟嘅。咁佢佢啲唔同嘅 Jenkins 就係 Firebase 嘢啦。咁其實我唔識玩 Firebase 㗎，即係我唔係呢啲嘢。咁你可以用 Start with Code 或者你用 AI 做。咁我用梗係而家係玩 AI 啦。and web app 啦，game 啦，不如整 game 啦，game web app，for a RPG RPG game，RPG game web app with 3JS 呢啲坑啊，就 3D game 啊，JS 跟住咧，唔得，咁唔掂嘅。咁做法我會搞唔掂嘅。咁呢個時候咧要揾 AI 作 AI 啦。咁等陣開個 Gemini 先。好，開個 Gemini 先。Help me write a prompt. Help me write a prompt 你真係搞唔掂。For a game, ask me additional details. If you need it. 好，咁啊，懶啊。呢個 prompt 就 create 個 concept of 3D role-play game，又 wrap with 3JS，跟住咧 core gameplay 咧就describe the basic now the core gameplay OK 嗱，其實呢度都可以威㗎，你知唔知啊？即係而家你呢個 canvas 咧，佢都可以威㗎，係啊，佢都可以威，佢都可以咁樣威㗎。咁但係咧，你都知啊，咁 Gemini canvas 都威到咧。咁冇理由即係而家新出嗰個咧冇料到嘅。嗱，咁我而家嗰度我用 Gemini 咁撳錯位啦，咁跟住咧，冇理由我偷咗條 prompt 先，咁啊跟住就，但係睇清楚有冇啲廢話喺底先，冇廢話喺底嘅 OK 啊，咁啊撳 canvas 先，咦？但係佢應該會幫我 build 隻 app 嘅喎，我印象中之前呢度會 build app 喎，呢個撳成日輪應該撳呢個掣應該得，但係我今日唔係玩呢個啊。我唔係，我就整呢個。哇，得唔得？嗱，因為咧有啲字多咗嘅，undo 嚟等先。嗱，咁啊頭先我段字咧多咗上面嗰忽嘅。好，咁啦，Gen 啦，嗱好長啊，好長啊，咁啊俾啲時間佢啦，好好先，睇翻明可以大家睇下個 screen 會發生乜事先。哇，幫我作埋個故仔名添喎，幫我開 folder 喎。prototype this app。嗱，佢用 TypeScript 喺度寫啊。咁佢用 Jenkit 喎，你唔講用 Jenkit 啊？咁 OK 啊，因為我中意我唔中意啲窩嘢嘅，我中意有 framework 啲嘢，
即係雖然啲人講有 framework 就好似唔係自己做咁，但係唔係啦，冇 framework 先至驚啊，大佬！你有 framework 有一跟下啊嘛，即係人哋 common 嘅 problem 人哋 solve 咗，你跟住個 framework 做唔使煩。咁啊，成個喺度整緊出嚟，應該喺度仲喺度。嗱咁即係其實你都明顯呢啲就係即係你玩過之前嘅咩 Cursor 嗰啲，其實而家嗰啲都係咁樣嘅，即係佢有 agent，跟住佢 agent 後邊有啲 MCP，跟住可以掂 file，可以上網或者反嘅，可以 write file，可以成，可以 run program 咁嚟做。咁我睇個 Gen 曲圖中咧，睇下佢有啲咩 feature 先。嗱，咁其實介紹啦，咁其實我就眯埋眼咁成批嘢咁打落嚟啦。咁跟住就 app 嘅 prototype agent 啦，咁又係你可以用 Gemini 去整，咁其實試咗啦。咁其實 Gemini 呢邊都有，不過我唔記得點撳。之前咧喺度 gen 可以 gen 到。唔係 gen 到 game 嘅，可以 gen 到佢 run 嘅，不過我唔知撳咩位咁樣，點算啦？嗱，佢哋應該撳呢個應該得嘅。嗱，咁而家跟住啦，咁其實佢要講 full stack 啦，跟住 entire workflow 你可以做晒所有嘢。佢講不過啦，因為 code assistant 啫，你繼續可以打 program，佢繼續幫你啫。咁啊，跟住可以用 Firebase 做Firebase 就幫你 distribute 個 app 啦。咁其實而家呢度應該都，喂 Gemini API key 喎。嗱，it append and then need the Gemini API key 喎。誒冇 key 喎，一個重點冇 key。嗱，但係你見啦，嗱嗱咁啊有嚿嘢喺度拉下拉下，咁但係呢嚿嘢唔識喐噶喎，落撳掣上下左右係唔識喐噶喎，有兩個 issue。唔諗即係呢兩個 issue 就係乜鬼嘢啊？Windows object not defined 咁啊，都係，因為佢 embed 咗個 theme 度，可能佢都古怪嘅。咁但係你撳呢度咧，佢就應該會翻，係咪開個 file 俾我咧？喂，佢唔開翻啦。咁第二個問題係咩咧？嗱，我真係冇呢個 key 嘅。咁嘅，因為 Vertex AI 係冇 Gemini API key 嘅嘛，因為我用唔到就咁 AI Studio 啊嘛，我去唔到噶。就同佢講，I use Vertex AI，Vertex AI Gemini，睇下佢識唔識幫我改啊？即係呢啲我唔識。睇下識唔識幫我改先。咦，OK 喎，但係嗱，你見到佢 generate code 出嚟咧，仲係就呢個嚟嘅喂。但係佢轉咗 AI platform 啦，咁啊 model 就 Gemini 2A Fresh 啦。location 林林沈沈，嗱佢幫我應該執咗啲曲嘅。嗱，但係而家你見佢玩個 gen 晒出嚟啦，即係純 agent mode 咁去做呢樣嘢啦。但係咧就，喂，我搞唔掂啊！我想睇下曲就係點撳呢度啊？哦，咁你轉翻曲 view，嗱咁啊呢啲就傳統曲 VS Code 啦，傳統 VS Code 啦，咁有個 version control 俾埋你，咁啊 local 啦。咁你 CodeSpace 就同佢唔同，CodeSpace 其實就方便咗一樣嘢，就係你會有埋個，即係你本身 integrate 咗個 GitHub 度啊嘛，你唔使咩 Git pull 啊、Git 成啊嘅，本身 set 好晒俾你，呢個方便啲。咁但係呢度咧就變翻個舊啲嘅 view 啦，即係呢個 mode 咧就係即係成個 write coding 啊，即係如果呢邊你就 write coding 啦，你完全唔睇局係咁打，係咁打呢樣嘢，係咩 make sure you have correct journey AI key。嗱，其實我究竟 Vertex AI 可唔可以？其實我印象中係唔打嘅，因為我哋用啲 service account 噶嘛。Vertex AI Gemini 係咪而家有 API key 啊？我真係可能咪 out 咗啦我。睇下得唔得先？好似唔係喎，好似而家俾喎而家，之前好似唔俾嘅。嗱，Gemini Vertex using Vertex AI Gemini API 係咪而家可以用 key 咧？嗱，因為其實通常之前係 Service Account 嚟嘅，即係你用 Service Account 跟住有個 JSON 咁樣噶嘛。喂，好似真係
冇啊，冇得 gen key 喎，即係你 AI Studio 你可以 gen key 嘅啫喎。好，算嗱，咁呢度呢個問題我解決唔到嘅。誒、啊，make it I make it move，make it movable。嗱，我要佢咁行得喎，movable with keyboard。嗱，咩 Y 曲定啦，即係係咁打 robot 係咩打 keyboard？哎呀，屌打錯字嘅 OAD 啊，係威劇唔得，你串錯字。得，W，即係通常咧你打機用 W S WA ，WA，即係應該係會醒嘅，應該醒嘅，通常都即係你即係通常啲四粒 key 嚟打噶嘛。好，我叫佢令佢喐。嗱，而家加咗個 button event 落嚟喎。好，睇下佢點先。大家幫我 gen 啦，我 gen 完佢應該標啊。唉，但係呢個 Gen AI 呢個 key 咧，我都唔知佢想點。可能呢度佢想做啲嘢，咁但係咧佢幫我揼啦，咁啊，見佢揼緊曲喺度。哇哦，嗱，等佢揼埋先，揼埋再睇下好條片。唉，佢淨係揼爛咗自己啊，揼爛咗自己啊。但係咧，make sure Dawson is not a constructor，佢寫錯曲啦，因為啲 library 唔識啊。咁啊，嗱，咁啊 edit 曲啊，fix 寫話，我就叫佢 fix 寫話，你寫完啲曲唔好有嘛，自己 fix 晒佢。咁啊睇佢會點啦？fix 完一次，唔係再 fix，我叫佢再 fix 完之後咧，佢就變咗個白畫面。咁啊，呢度有個 issue 啦，但係呢個 issue 就係其實佢根本就 fix 唔到，咁啊佢撩唔到個 scene 啊，根本上個 library，因為佢寫錯咯，佢又唔知點搞咁啊。但係其實呢度咧，我都唔知咧，我唔識噶嘛，係啊，咁啊。係啦，總之佢個 constructor 唔係咁啊，跟住佢係咁 keep 住寫個 constructor 咁樣，我所以呢個係，應該佢 loop 死咗啦。嗱，咁但係其實又嚟啦，若然佢 loop 死咗，我有冇得 roll back 咧？即係即係你 gen 曲唔緊要，因為 gen 曲你預咗成日死。咁但係你就 gen 嘅時候，理論上你就上 version control 啦。咁啊，睇翻轉頭先。誒，睇下個結合點先，因為佢撈佢個結噶嘛。佢有冇幫我 commit 啊？嗱，佢有嘅，佢有自動 commit 嘅，即係我喺度打條 prompt 佢有自動 commit 嘅。咁因為變咗咧，我理論上咧就可以 roll 翻轉頭嘅，理論上可以 roll 翻轉頭。咁我未 roll 翻呢度咧就，cherry pick 定係 track out 佢咧？track out 佢啦。嗱，咁其實玩爛咗就唔出奇嘅，即係你呢啲成日都係咁，你叫佢點 fix 佢都唔識 fix 㗎。係啊，咁其實佢搞完佢就幫你整啊，但係其實而家明嘅玩爛咗啦。嗱，因為咁 edit 曲咧，佢就俾你去嗰個位，咁就咁啦。等佢撈一撈先。喂，你俾呢個曲我做乜鬼嘢喂？佢都唔係俾北嗰個位我嘅喂，佢俾咗個 with me 我啫喎，咁我冇用㗎。唉，算啦，我投降啦，我唔搞啦，因為我都你知我唔係好識㗎啦，就我唔係整呢啲嘢嘅人嚟㗎嘛。咁啊，誒、開頭 work 嘅 check check out 呢個 check out 呢個 version，跟住我時光倒流咗啦。嗱，我時光倒流咗，跟住就撳下呢度先。但我時光倒流咗個結啦，你見到我時光倒流咗個結咧，佢連OK
嗱咁呢個設計都 OK。佢時光倒流個 Git 咧，亦都時光倒流係條 prom 嘅，咁變咗你唔得，你就喺 Git 度 reverse 然後再玩。OK，咁唔好搞啦，嗱，因為玩大咗啦，再玩我爛緊噶啦，行唔到噶啦嚇。咁不如試下 publish 啦。嗱，我而家上去出街，同佢攞一攞先。喂，咁見到佢咁啦，佢同我講 create 個 Firebase project 啦，咁就 next 啦。咁我有 building account 嘅，咁就 next 啦。好，等佢一等睇佢會點先。嗱，跟住咧有個掣啦，create rollout，咁我應該出街，有條 link 喎應該會轉頭，咁等我等啦。然後我撳咗下 view detail 咧，咁我飛咗去 Firebase 嗰度，你見 Firebase Studio 喺度 create 緊啲嘢咁啦，咁等多一陣間應該條 link 會有嘢睇嘅。咁再睇下個文獻啦，見佢個標緊，咁試到啦，其實少嘢佢又可以 deploy 咁，但係呢啲 workflow 咧我唔係好識玩咯，咁佢個 new app application 咁啲 Jenkit 就冇嘢啦，佢話後邊行晒 MCP 行晒成，咁呢啲都唔係好特別。咁我仲有啲咩 Vertex AI in Firebase 仲有啲咩？即係做呢啲 app 係咁標出嚟，跟 modern data driven。都 OK 啦，即係呢啲都係講緊話 hosting 呢啲咁嘅上埋去啫。咁應該仲喺度標緊，我唔知人哋嗰啲話我標快嘅，等我標咁耐，我都唔知咩事嘅啫。但係will 標 log 邊好啦。其實我唔知會唔會因為我標有 warning 得啦。咁其實佢後邊都係 Google Cloud 嚟嘅，咁標翻佢。咁佢用 Cloud 標喺度標緊。嗱靠標緊就標緊幾個 face 啊嘛，但係一個 face，哇，使唔使咁耐啊？你真係望到佢 Docker 喺度取啊，取，com 標 file 添，標 file 咗添，標 file 嘅原因係乜咧？我 deploy 唔到，唔知關唔關我有個 Vertex AI 嘅 warning 事 ，compile with warning。我即係有 warning，佢就已經唔俾你出啦。嗱，咁其實而家你見我 deploy 唔到啦 ，extensions，但我都唔知點搞嘅啫。但其實 environment 點 warning 的 JS 呢個咩 warning 嚟㗎？係咪就我頭先嗰個界面嘅 warning 啊？呢個咪住先，呢度嗱一大堆 error 啦。唉，其實都唔知關唔關我呢度有個 issue 事，啲咩 issue 嚟㗎？係我試過 fix 下 error 先，我重新嚟一次先。有兩個 issue 啊嘛，但係頭先我 fix 落手佢 fix 唔到嘅，唔知佢會唔會解決到一個咧？咦？呢個就 unhandled error，咁我仲有一個嗱，我叫佢做多樣嘢，咁有個 issue 咁啦，remove Gemini，叫佢抌咗個 Gemini 佢先。咁我叫佢抌咗 Gemini 睇佢識唔識先。理論上我抌咗 Gemini 應該冇 issue 啦哇。Google Gen AI API key，你點解仲要我攞呢個 API key 咧？喂，冇咗噶咯喎，可能個界面 refresh 唔到啫喎，成日撳 refresh，好似 OK 喎。哎呀，唔係嘅，又喺度，唉，fix 咗話得唔得？係都要我入 key，咁我冇 key 啊嘛。remove Gemini API 係咪唔用 Gemini 係唔俾 build app 嘅咧？嗱，我咁就 remove 佢啦，咁會點啊？From disable remove the track logic 啦，remove 我成個 track logic 我唔要 remove
the track logic and UI。嗱，咁我再嚟，好，停一停條片先。我叫佢鏟極，佢都鏟唔到，咁我唯有咧就用 edit code 啦。咁冇辦法啦，淨照 edit code 啦。但係個 code 喺邊啊？comment 咗佢得唔得啊？喂，你俾翻段曲我啊！好咯，我俾翻段曲我得唔得啊？而家完全都唔知佢喺邊啊！即係我標唔到啦。咁但係我想 comment 咗個 vertex 啊！我想你唔好 call AI 啊！我冇 key 啊！咁啊，但我叫極佢都唔聽話咯。喂，咁點啊？嗱，等陣翻返轉頭先，因為我撳 edit，咁我呢個位我呢位唔得啊嘛。有啦，好似越嚟越多 error 添啊！係咪越嚟越多 error 都係嗰個嚟啫？喂，但係個 ISO 其實 warning 嚟啫。呢個 warning 唔 call 應該唔爆噶嘛？啊，你去卡，OK，我再一呢撳呢個位可以去到呢度嘅，應該撳呢個位得嘅。喂喂，撳極都唔得嘅。哎呀，點啊？點啊？等我 hold 住呢個 file 先，呢個 file 就係喺個 flow 入邊，AI flow gen 咩 gen area lorry 啊，係冇理，哎呀咁唔得啦，冇辦法啦。嗱呢啲未得噶，喺度啦，揾到佢啦，咁佢應該有個 warning 嘅，因為嗰個 API 我冇 key，不過其實呢個 runtime error 嚟嘅理論上係，因為我冇 API key 啊嘛，係咪先？我冇 API key 啊嘛，咁呢度做 track 啦，應該有個位咧就有 prompt 咁樣嘅。呢度啊，呢度啊，咁啊撳咗 Control Kick 下就應該嗱，睇下佢做得幾好。佢都講嗱呢度 prompt AI definition 呢啲，喂，其實我又冇 key 到好，你應該 deploy 到嘅，最多玩唔到嘅。嗱，我條氣某咗，我試多次先。Create rollout，等一等，要咗標到咯喎，咁啊再等等先。得咗啦，標完啦。咁我標完咧，咁啊應該佢會。嗱，佢喺呢度 hold 住咗啊，即係佢應該呢度會睇到先啱。佢標完佢又冇，即係佢冇辦法 feedback 翻去個 studio 度啦。即係你見到個浪，即係見到個位浪住咗啦。我標到應該就 OK。嗱，呢度都 OK 咗，domain 都 OK。咁啊撳一撳，喂咁嘅喎，喂標到喎，明唔明？標到尾，佢講話標到喎，標到冇兩冇日睇，咁種標到之後，Firebase 後邊可能仲有啲嘢做緊啊，所以佢真係未做完，咁啊再俾少少時間佢啦，得咗啦，搞咗好耐啊，咁啊嗱呢度標完啦，後邊呢度都話得啦，咁啊咁呢個 Firebase 呢度都話得啦，咁就可以 visit 下啦。哦，誒，我隻勁搞笑無聊嘅 3D game 行唔喐嘅 3D game 咧就咁眯埋眼整咗出嚟，不過我影嘅見到啊，有即係都算啦。好啦，咁呢個開箱時玩呢個 Firebase 呢度就玩到呢度啦，遲啲再玩多少少再試啊。不過其實都即係嚟講講真啊，如果佢唔係好，而家應該都幾平嘅，即係佢好似有啲類似 3T 啊咁嘅東西嘅，即係我想睇埋個派性先等等啦。咁啊，即係你諗下，其實個角度嚟講，你即係咁樣可以幫你。即係咁樣 gen code 咁，而係你 set up 又好簡單咁，因為其實你亦都唔同嘅選擇嘅，你可以即係自己 set 啦，又或者你有啲即係仲有係嗰個咩嘅有個叫即係 Wedges 即係寫牌房嗰個啦，即係嗰舊時嗰個 online tools 間有做啲類似嘅，咁啊呢個就係喂個 studio 派成都冇嘅 Firebase Studio 呢個 Firebase 派成嚟，我睇下先，望望先。嗱，hosting 啫，嗱你 hosting 嗰啲唔使睇嘅，呢啲 Firebase 一定平到爆碌嘅，基本上咧你都唔使望嘅，真係你望都嘥時間，一定平到傻嘅，即係除非你真係做啲好過於誇張嘅，你先需要。喺度 Firebase Studio
係 under Google Developer Program 啦，standard 版 no cost，你睇唔睇到正啊？嗱，Developer Program 你 standard 版你已經係 no cost 啊，premium 到30隻 workspace 啊，即係30部機啊。但係呢個所謂 premium standard 版嘅 Google Developer Program 都好似呢個 Developer Program 係 standard 版，你見唔見到啊？嗱，即係你心水清嘅，即係人都唔使錢啦。你而家你玩呢個 Firebase Studio，因為你呢個 join 呢個 Developer Program 你唔使錢噶嘛，即係你有個 Gmail 就玩得噶啦嘛。咁如果你係 premium 版，好似我應該係咪 premium 版啊？我應該係 premium 版嚟嘅，因為我係 Google Developer Expert 啊嘛。咁啊，咁我仲有多啲機玩添。嗱，咁呢個大致上就係咁樣介紹啦，同埋做咗個實驗啦。咁啊，大家啦攞嚟玩下啦，唔使錢試下冇蝕底啊，又有 AI 嚟 check，咁啊 check 下你就 gen 到啲嘢。咁爛爛地，不過你頭先你都見到我感覺就係、哇有 bug，即係 error 咁佢真係搞嚟搞去搞唔到，咁唔出奇嘅，即係你唔好太即係唔關 Gemini 事，個差唔多，你總去到某啲位要揾人搞翻，或者佢搞唔到。喂，好啦，咁呢個開箱試玩就係咁多啦。